嗱，咁啊就嚟咧，可能咧就考試啦、揀學校啦。咁啊呢輪嚟講咧，都有啲家長問啦。咁究竟小朋友咧讀書咧，其實咧可以有咩嘢可以幫助佢更加好咧？嗱，咁其實如果喺水晶方面咧，小朋友咧佩戴下啲白水晶咧，係會幫助佢哋咧嗰個頭腦會清晰啲啦，嗰個集中能力咧係會好啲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對讀書咧都會有幫助嘅嚇。咁另外啦，咁如果喺風水方面咧，咁今年嚟講咧，嗰個文昌位咧就喺呢個東北方啦。咁大家咧可以咧揀呢個咧放4支富貴竹啦嚇，咁但係嚟講咧富貴竹咧大家要記住喎嚇，咁可能如果你由一過完新年嘅時候立窗已經擺到依家啦，咁其實嚟講咧，你記住咧一定要喐一喐嗰個富貴竹先得㗎喎嚇，即係叫做咧有時個能量要啟一啟動佢，咁所以嚟講咧，咁你就將嗰個富貴竹差唔多到個小朋友考試早1個禮拜到啦，咁你咧應該將個富貴竹由原本東北嗰個位移開佢先。咁跟住嚟講，可能等1-2個鐘頭先再放翻去個原位嗰度，咁樣咧啟一啟動佢咧，嗰個能量咧就會好好多㗎咯喎，大家不妨一試啊！